Campbell 話今日係5月號同埋21號星期四 Rainy Day。你想講同 camera 講啲咩？你自己講。平時媽咪點樣問你嘅，你就自己講。今日我起身飲奶，同埋食粥。跟住我婆婆同埋食咩啊？粥。唔係粥食咗啦，食米餅。米餅同埋係 Judy 又飲 coffee。叻女。跟住呢，我哋 studio 做啲乜嘢啊？你再諗清楚。我哋喺 studio 做啲咩啊？睇書。睇咗幾多本2本。第一本係乜嘢？Party。第二本係刺蝟的煩惱，係啦 ，OK。跟住呢，有冇練琴啊？冇。有練咗咩歌啊？導演。仲有呢 Paratrooper 係咩嚟㗎？練邊隻手㗎？左定右？係啦，左手 OK。跟住呢？瞓覺，跟住有冇瞓着？少少。起身之後你肚餓係咪啊？你話俾媽咪聽肚餓，食咗啲咩啊？餅同埋 Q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出去同埋返學。返學校今日食咗啲咩茶點？自己講。啲咩茶點？快啲諗思考下先。我唔知道。咩嚟㗎？嗰個餅定係水果啊？有餅嘅。咩餅啊？今次係菜餅定係蔬菜？菜餅定係瑪麗餅啊？咩？唔係菜餅，咩形狀㗎？都係咁。圓形定長方形㗎？咁啊。哦，長方形嘅。長方形嘅。我同家姐錄埋 vlog 先，一陣間同你玩 ，OK？好啦，跟住呢，邊個接放學？媽咪。媽咪帶你去買咗咩嘢迎接你啊？你唔記得咗我攞咗啲咩俾你，咁我下次唔買嗰個俾你食。咁我唔使買啦耶！係咩嚟㗎？唔係。你最中意食嘅咩啊？麵啊？係咩？唔係買麵啊？薯條。邊個牌子？麥當勞。好啦，咁返到嚟之後就做啲咩啊？自己講。除鞋、洗手、屋煲盤、沖涼。媽咪去邊度 Studio。 ？Good。有冇聽姐姐話？有。有冇同妹妹嗌交？冇。Very good。咁跟住去 studio 我哋做咩啊？做功課同埋。今日寫咩字？中文？我哋屋企冇呢個人嘅。兒子。英文呢？ Hands。跟住有認識香港喎。認識香港有邊3個地方啊？唔知。海洋公園，仲有太空館，仲有太平山頂。搭咩車去啊？搭車同埋咩啊？搭船係啦 ，OK。咁跟住返嚟我哋就玩。So far 有冇同妹妹嗌交啊？冇。Very good。咁我哋今日好大進步喎，係咪？冇同妹妹嗌交喎。有冇相親相愛啊？有。咁一陣間熄咗 camera 都要相親相愛。如果嗌交會點樣？如果嗌交點樣？有任何聲音嗌交會點樣？如果有任何聲音俾我聽到咁點樣？即刻入房。入房做咩啊？瞓覺。OK，好啦，咁自己講。爸爸 Cameron 話聽日見。